我講下呢件都幾有趣味性。係啊，好特別。呢件娃爾羅漢，呢件咧好超喎個感覺。呢件係歐洲定係美國嘅蘇富比嘅。蘇富比拍賣。倫敦蘇富比拍賣嘅早年。睇下先啊，個標籤。當時咧呢一場嘅拍賣咧，廈門、福州、上海好多行家，因為有好幾件舊嘅羅漢、舊山石就出現喺個嗰一場咯。咁佢哋就飛咗過去，咁我就冇去嘅。咁我哋咧就即係其實全場係睇啱呢一件，睇啱呢一件咧。嗰種嘅感覺係你點解會有嗰種嘅即係會想去擁有其中一件嘅呢啲珍品？其實不嬲我自己對羅漢係一個好即係鍾愛嘅一個收藏嘅系列嚟嘅。咁就呢件羅漢係好特別，仲有一樣嘢，呢件羅漢係有款嘅。有款嘅。當時咧呢個行家就去到紐約蘇富比，佢就冇拍到呢件嘅，佢拍咗其他嘅。其他嗰啲咧就即係比我呢件貴好多倍嘅。咁我拍咗翻嚟嗰陣時，佢哋覺得佢哋有樣嘢叫知識就係財富。即係咧，即係可能我哋喺香港咧，就有樣嘢就係英文可能會好過佢哋大陸一啲嘅行家啦。呢件嘢其實當時佢介紹咧，攞英文介紹，佢係有寫款，有寫上軍嘅。咁佢哋係即係睇嗰啲睇唔到啦。同埋當時我攞翻嚟嗰陣時咧，佢個標籤咧，嗱，威敏，我俾你考下你，你見唔見到個款喺邊先？嗱，要上手先，上手先。咦？測驗時間到咯喎，係啦，我哋嘅上軍咧，我趁呢個時間我都講講啊。上軍咧係一個，我諗佢本身係一個好有趣嘅人，佢好多款咧，佢係落喺隱藏嘅地方嚟嘅。會唔會喺 pat pat 嘅位置咧？底嘅位置咧？雖然話隱藏嘅，佢都唔係喺坐屁股係嘛？即係未去到收埋得咁深入㗎啦。OK。應該係落咗喺衣衫裏邊嗰啲位，我要，因為等於好似我哋以前玩呢個上軍係好中意光咁樣，唯一一個上軍係好中意隱藏款嘅。但係你講冇眼力啊，睇唔到嘅話咧，就以為係衫入邊嘅其中一個 pattern。我要攞放大鏡啦，如果係咁啊，要由於時間嘅關係啊，已經做點撥下嗱，其實都幾明顯嘅，就喺佢個衣摺嗰度。嗰個位冇睇到，嗰個位係見到啦，你講啊，見到衣摺個位，睇先，係。哦，見到。其實你同其他嘅顏色真係好相類近啊！其實你咁要揾咗幾耐先揾到咧？因為佢當時貼咗張字喺度，貼咗個 label 啊，即係好似啲拍賣有個 label 嘅，貼咗。咁唔知點解佢貼咗喺個款嗰度，驚整花咗。咁啱得咁。係啦，咁啊，嗰啲行家去睇咪，即係嗰啲人咪睇唔到有款咯。咁啊，當咗呢件嘢就係冇款嘅一件作品咯。咁我哋攞咗翻嚟就同啲行家講，佢問我咧點解會買呢件啊？咁啊，雖然即係工幾好啦，又冇款，話冇款咩你唔識睇咁樣，講到明嘅有上軍款嘅喎。同埋呢件嘢係好明顯都係上軍嘅風格嚟嘅。你睇佢雖然一件石佢利用到巧色啊，你睇下佢個衣衫同埋個頭啊，啲手啊，全部咧佢都有我哋叫巧色啊。同埋你睇到咧，而家好多人仿即係以前嘅羅漢啦，佢啲刀法咧係冇咁深，你睇下係好深好。佢而家好，同埋而家都好多時都係用機器啦，去斜咁樣，就係啦，圓嘅，就冇刀嘅。